個沙灘游水咧，佢有好多一啲嘅水石啊，啲石仔啊，所以嚟呢個沙灘咧就要着鞋落水。如果唔係咧，咁佢哋咧扎扎叫咁樣。睇下個沙灘，哇！有個鬼佬上個浮台真係爽，曬完啲嘢啊，行翻上沙灘。今日呢個沙灘咧係勁退水。呢一間真係都市太靚仔啦！呢隻最高最尖嘅就係Holiday Inn啊！哇！真係退水，睇下嗰條紅波繩就知啦。哇！你做咩個浮台？擱咗喺個沙灘上邊咯。哇！夠退水未？哇！超級退水，可以行出嚟浮台，不特止行過去都仲得啊！哇！shit！啊！呢度望出去就望到地球嘅地平線啦〜